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我頻道。今日帶大家睇下我好中意嘅一個小區，中意佢嗰啲建築物嘅特色，同埋嗰啲佈局，帶大家一齊嚟睇下。不過今日有啲美中不足嘅呢，係今日啲陽光呢唔係咁充足。如果有藍天白雲呢，咁啊影襯得呢更加靚。不過大霧有大霧嘅另外一種美感嘅，你哋大家話係唔係？好。咁樣望去前面嗰個山上邊呢，咁樣睇呢啲屋呢啲五顏六色，係咪好得意呢？住喺呢度都好幸福㗎，好似住喺啲畫入邊咁樣。我隨住鏡頭呢嚟到呢邊呢，見到一個呢，好似一個公園仔咁樣嘅地方。嗱，你咁樣睇呢，佢啲屋呢，間間呢都唔同嘅風格㗎。有啲一層呢，咁又闊啲；有啲有兩層，咁又高啲。